咁今日同大家分享下咧點樣用最簡單方法去煎一隻蛋啦。咁咧好多人咧睇個電視機，有啲人教咧就教你掉落去個油鑊度炸啲蛋嘅。咁其實就唔係好需要，亦都唔係好健康。咁其實煎蛋最基本要嘅嘢就首先一個平底鑊啦，即係呢啲易潔鑊啦。易潔鑊係新手嚟講係必須嘅。咁如果你係高手嘅話咧，咁你可以唔用易潔鑊，但一定要燒控制鑊先咯。咁另外咧，我哋一打蛋先啦。我通常就唔會直接打落去嘅。咁因為咧，即係如果有啲咩事啊，啲咩蛋殼嗰啲嘢打得唔好啊，啲咁樣，咁你呢度仲有一嚿。如果落咗鑊咧，咁有蛋殼咧就好麻煩。第二步依家要做嘅咧，首先開大火啦。咁咧，我哋嘅易潔鑊咧，呢度倒咗啲油落去，開大火噶啦。咁跟住咧，直接咧就將頭先打好嘅蛋咧放落去中心嗰度，因為佢煎啦。咁呢個時候咧放咗落去咧，首先咧我哋由得佢煎啦。咁要確保一樣嘢就係要煎到側邊度呢啲四邊呢度側邊呢啲全部咧要係脆嘅咧，咁先好搞佢喎。咁咧其實有得佢得㗎啦。咁陣間點解會熟咧？就係當你煎到佢脆邊嘅時候咧，我哋將佢較慢火，然之後咧有得佢慢慢煎咧，就會自然脆㗎啦。如果蛋佢本身係靚嘅話咧，佢自己會係唔會流開佢嘅啲蛋白，同埋啲蛋黃係會 keep 住咁樣。而家見到啦，佢中間呢啲地方咧開始係即係靚啦，我試下反一反俾你睇。而家係佢啲微黃色嗰啲，咁你知差唔多啦。咁咧，我嘅做法咧，香港如果你哋用 gas 爐嘅話咧，你又可以較細火啦，但我冇得較細火呢度。因為佢個爐頭依然會好熱嘅，我較細火都，咁所以我就拎開佢。而最簡單嘅做法之後做法咧就係冚蓋，咁咧等佢啲熱喺入邊咧平均散佈，咁咧佢就要煎熟隻蛋啦。咁但係如果你大家係唔想做太陽蛋，想做反蛋，咁咧喺呢個時候咧就反轉佢，咁就由得佢煎咧，咁就得㗎啦。咁其實你見到咧係唔需要好多油。大概用半湯匙油，即係呢度大概半湯匙油，用半湯匙油就已經可以做到呢個效果㗎啦。冚咗個之後1-2分鐘隻蛋咧就熟啦，已經自己本身。咁我呢就倒出嚟咯。嗱，咁就搞掂㗎啦。你見到嗰邊咧已經係係好叫咩啊？佢哋叫燶燶地咁樣，即係脆邊嘅，你就已經係。咁係咪好簡單咧？其實就〜唔需要用到好多嘅油，同埋唔使拎佢落去炸咧，其實都已經係可以整到可以好脆㗎啦，咪有意義咯。嗱，依家切開咗俾大家睇個底啦，咁你可以見到咧佢係超脆邊啦，咁隻蛋又熟咗啦，咁係咪好簡單咧？使乜拎落去炸咧？所以其實咧煎蛋唔係咁難嘅啫，大家練多啲就得㗎啦。